好啦，咁今日咧我哋進入個新嘅講道裏邊嚇，咁講耶穌咧佢醫病趕鬼嗱，咁過去幾個禮拜我都講咗耶穌好多嘅第一次耶穌嘅受洗啦，耶穌係受魔嘅試探啦，耶穌第一次去呼召門徒啦，耶穌第一個嘅神蹟啦，係嘛？耶穌第一次嘅個人談道啦。咁今日咧我哋講到耶穌咧醫病趕鬼。咁今日咧一去到嘅時候咧，對唔住第一個字打錯咗嚇。到了迦百農，耶穌就喺安息日進到會堂教訓眾人，眾人就好稀奇嘅教訓，因為佢嘅教訓正像有權嘅人，不像文士。嗱，今日呢個迦百農呢個地方咧，其實喺以色列咧成為一個咧旅遊嘅地方嚟。咁呢個地方我都去過啦，係好值得去㗎。如果你去迦百農呢個地方咧，就去以色列旅遊咧，呢個地方值得去。咁所以咧，今日佢呢個嘅舊城區咧已經被一啲嘅圍牆圍住咗啦，成為一個旅遊區景點嚟㗎啦。咁所以去親咧都會去㗎。門口呢度就有個迦百農耶穌的城市咁就係耶穌曾經去過呢個地方。而裏邊最特別嘅景點咧就係呢個嘅喺迦百農裏邊嘅呢個會堂啦，呢個就係昔日會堂嘅遺址嚟。咁當然啦，呢個已經係被翻新咗啦如果係當時候冇咁靚嘅，即係呢啲雲石地板咁樣都係按照翻昔日個模樣咧去做一個翻新嘅工程，但係咧好值得去。應該會再講多少少嘅，因為呢個另一個仲有個重要景點咧，就係彼得嘅屋企行冇幾耐㗎咋？呢個會堂一出門口之後咧，彼得屋企就係呢個會堂，好似而家我哋嘅地方就係會堂行到邊度咧？停車場咁遠嘅地方就係彼得屋企啦。所以而家我哋讀嘅時候咧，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就睇得出其實嗰個地方係好近㗎就係我哋呢個地方就去到。即係而家停車場、公園個位置咧，就係彼得嘅屋企啦就係咁近嘅啫，係好近嘅地方嚟。呢個講到咧，耶穌開始工作啦耶穌到了迦百農，耶穌就喺安息日進了剛才個會堂嗰度就喺嗰度咧教訓人，將好嘅教訓，因為佢教訓佢哋咧正像有權柄嘅人啦。其實呢一段經文咧，距離耶穌出道咧，即係我哋上兩次講到佢受洗之後甚至呼召門徒之後，大概1年到之後嘅工作嚟嘅唔係接着工作嚟嘅。所以咧有1年嘅時間咧，我哋即係耶穌係好普遍咁去工作，甚至可能當然行到神蹟㗎啦，已經唔係行第一個神蹟啦。不過當中行到神蹟，我哋要睇翻咧其他福音書咧，我哋先知道了解到嗰個嘅內容。大家睇到咧，迦百農嘅位置咧就喺紅色嗰個地方啦耶穌受洗約旦河呢個地方啦大家睇到啦上嗰2堂講到，我哋講到耶穌咧同呢個嘅尼哥底母談道喺有撒冷嘅談道啦嗰度咧其實都幾遠嘅地方。後來亦都翻拿撒勒，因為耶穌喺拿撒勒嗰度嘅居住啦。按照即係我哋去過情況咧，拿撒勒行去迦百農咧，如果行路嘅話咧，要1日路程。揸車嘅人唔使咁耐啦行路咧，如果由拿撒勒睇到個拿撒勒地方拿撒勒路原來行路去到加利利咧去到個迦百農嘅地方咧，就大概一日嘅時間其實耶穌呢1年裏邊咧已經行過地方。如果我哋去睇4福音書馬太、馬可、路加福音總結翻個情況咧，你就知道耶穌曾經喺猶太嘅地方傳道，然後咧一直上到上面撒瑪利亞。大家記得撒瑪利亞耶穌發生一件事件嘅喎，發生咩事件撒瑪利亞同撒瑪利亞井旁嘅婦人談道，談活水嘅道。我哋講到我哋冇包括但係咧就耶穌呢年裏邊咧係做咗呢啲嘢。尼哥底母之後咧，佢同撒瑪利亞婦人談活水之道。跟住咧而家就去到迦百農呢個地方啦往常一樣啦。耶穌去到迦百農咧，就去會堂裏邊咧去教訓眾人。對會堂呢個意識，我哋要留心。猶太人有冇教堂㗎？有冇猶太人有冇教堂㗎？猶太人有冇禮拜堂㗎？冇。猶太人冇禮拜堂嘅。禮拜堂呢樣嘢咧，如果係坐呢個禮拜堂嘅觀念咧，係西方嘅觀念嚟如果猶太人係冇教堂嘅，猶太人冇禮拜堂㗎，猶太人只有乜嘢只有聖殿。但係聖殿係建喺邊度耶路撒冷，唔係周圍有聖殿㗎，只有耶路撒冷聖殿。
咁其他地方嗰啲，如果要敬拜上帝要做咩呀？就喺會堂啊！嗱，會堂嗰個情況咧係成為咗猶太人嘅社區中心嚟嘅，唔係單單主日用嘅。會堂亦都平時佢哋閒時嘅時候傾偈啊、交往嘅時候啦，學讀聖經啊，咁其他嘅嘢咧都會喺會堂裏邊進行。不過喺安息日唔同咗，因為安息日猶太人嘅規矩係唔可以做任何嘅嘢㗎。安息日嗰日只能夠做咩啊？知道做咩啊？敬拜上帝啫。所以會堂喺嗰日喺安息日嗰一日，會堂就唔係社區中心啦，會堂就轉變咗成為一個好似教堂一樣啦，聖堂一樣啦。咁所以耶穌咧亦都去嗰度教亦都去嗰度咧去同人哋一齊嘅嚟敬拜上帝。耶穌好特別啦，喺呢度咧大家要記得一樣嘢。耶穌當時候教訓人，根據咩人教訓人啊？喺呢一個嘅猶太人就叫 Torah，Torah 喺我哋今日嘅解法乜嘢咧？摩西五經，就按照舊約嘅內容去教訓人。所以嗰時唔係全本聖經係舊約甚至係 Torah 係按照咧五經嘅教訓咧去教訓人。而五經裏邊咧最嘅重點喺邊度啊？就係利未記。或者係出埃及記之後，出埃及記嘅第20章之後嘅內容，同埋利未記，同埋呢個申命記，就佢主要嗰個嘅根據喺嗰度。好明顯地，人去認識真理咧，其實喺當時候冇我哋而家咁廣闊嘅，比較狹窄一啲。同埋仲有一樣嘢，係咪個個去到會堂都可以教訓人㗎？係咪啊？係咪啊？唔係，一定係乜嘢？係得到公會嘅批准，係得到民事嘅認同。你唔可以去到好似大家有去過啦海德公園有冇去過啊？嗰有個咧 speaker corner 係嘛？有啲人喺度講嘢㗎係嘛？擺張凳仔就可以企上去講嘢㗎啦，係咪咁啊？唔得。如果冇會堂嘅允許，冇民事嘅允許咧，佢係唔去講得到嘢㗎。點解耶穌可以有呢個咁嘅管事嘅？耶穌唔贊成民事㗎，耶穌唔認同法利賽人㗎，但係耶穌竟然有呢個資格嘅，點解啊？記得我哋早一段就講過，耶穌幾多歲就開始喺會堂同人辯論聖經啊？12歲。耶穌通過個考試嘅，耶穌通過人嘅認同，所以耶穌可以喺呢個會堂裏邊可以去發言嘅。而另一方面，耶穌教訓能夠令人覺得稀奇喎。點解稀奇啊？因為講得好清楚啦，呢度耶穌教訓佢哋好似有權定嘅人，唔似文士。有咩分別啊？文士冇權咩？有冇權啊？冇，佢哋冇權嘅。文士做咩啊？抄寫聖經嘅啫。但係平常好明顯地咧，平常佢哋喺會堂教訓人嘅人係邊人去進行啊？從呢度嘅字裏行間，我就係睇到會堂平時教訓人嘅人就係呢班文士啦。點解可以教訓人啊？因為文士佢哋嘅工作本身就好似神學生一樣，就喺佢哋嗰啲嘅修道院裏邊去專門學習關於呢啲嘅聖經嘅嘢，專門抄寫聖經嘅人，都係直接認識聖經嘅人。所以佢哋可以去教訓人。不過好明顯地，係咪每個人可以上台㗎？唔係㗎，係咪啊？有人一上台有咩叫做咩啊？上台暈啊！咩叫上台暈啊？一上咗台咧，就睇唔到下面所有嘅人㗎啦。一上咗台咧，就唔知啲人去咗邊度，又已經明明預備咗講章咧，都好似懵查查嘅。咁同埋我仔就好有意思啊！佢一睇睇電視㗎，而家呢個特朗普都渣嘅，佢講親嘢都要睇住張紙嘅。奧巴馬唔同咧，唔使睇紙嘅喎。我太太就話唔係啊，奧巴馬前面有個讀稿器俾佢睇住嘅咋。特朗普咧年紀大啊，老眼昏花，所以佢望住個稿可以睇到嘢啊。
每個人唔同，係咪啊？文士佢可以講，但係佢講咩嚟講啊？依書直説並無虛言。嗱，如果我講道係咁樣講嘅話咧，我讀俾大家聽嘅話咧，大家好快，我相信唔夠3分鐘瞓晒覺，係咪啊？所以講嘢嘅時候都要咩啊？要識得講嘅，識得去運用個時間，識得用嗰啲上下平日嗰啲咁樣嘅嗰啲嘢，又識得用下古仔係嘛？即係舉下例，呢啲咩嚟㗎？係發乎內心嘅分享啊！所以呢度講嘅有權柄嘅人同文士嘅分別就係耶穌所分享嘅係發乎內心裏邊嘅嘢。耶穌所分享嘅唔係依書直説，並無虛言，有字過紙搬字過紙咁樣嘅咁樣嘅讀法。文士會係咁，所以嗰人覺得好悶。哇！耶穌好似冇乜，耶穌講嘢唔同我好有把握喎，講親每一句説話都好似喺心裏發出嚟嘅喎。文士唔係啊，講出嚟咩啊？講就講啫，冇心嘅，冇人性嘅，冇感情嘅。嗱，耶穌唔同喺呢個地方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嘅信仰係乜嘢？信仰係乜嘢？基督嘅見證係乜嘢？唔係學翻嚟嘅，見證係經歷翻嚟嘅。所以有人話溫 Sir 你講道學你講道，我千祈唔好學，你學唔到嘅。我嘅講道係咩啊？係我嘅模式嚟，你只係作參考嘅啫。你要用你嘅模式去表達你自己內心裏邊嘅嘢先得，唔使學嘅，學唔到嘅。信仰唔係學翻嚟㗎，信仰係經歷翻嚟，透過呢個經歷，你從內心裏邊去同你分享㗎。你冇呢個經歷，你講出嚟就冇呢個能力，冇呢個嘅經歷，你唔能夠將嗰個真正嘅道理去分享出嚟。所以好多人話我讀完神去幫人。我讀完神學之後，我可以去講道，話俾你聽，幫唔到人，因為乜嘢？你只係從文字裏邊認識信仰，你唔係從經裏邊認識信仰，你唔係同你人生裏邊認識信仰，你係只係就搬字過紙咁照抄啫，照抄係唔得㗎。所以耶穌同文士唔同，文士日日對着聖經，但係人去睇佢哋、聽佢哋解釋嘅時候，冇覺得稀奇。相反，耶穌一講，人覺得稀奇，唔係因為耶穌係神咁簡單，而係佢真真正正從內心裏邊將佢所經歷嘅，將佢裏邊所信嘅所有嘅，去向人好充分嘅表達，內心裏面嗰個表達。弟兄姊妹，呢段説話挑戰緊我哋，你嘅信仰係咪經歷翻嚟嘅咧？你可唔可以從你嘅經裏邊毫無保留嘅，好能夠好自然流暢嘅，去同人分享你嘅信仰，解釋你嘅信仰咧？好啦，當耶穌一去講道啦，你哋出事咯喎，出咩事啊？我哋一讀一讀23到20節啊嘛，2、1、2、3，在會堂裏有一個人被污鬼附着，他喊叫說：拿撒勒人耶穌，我們與你有什麼相干？你來滅我們麼？我知道你是誰，乃是神的聖者。耶穌責備他說：不要作聲，從這人身上出來吧。污鬼叫那人抽了一陣風，大聲喊叫，就出來了。係嘛？呢段經文咧改咗我哋嘅觀念嘅喎，有冇留心啊？我想問，其實鬼係幾時出嚟㗎？夜晚係咪啊？唔係，我哋一般係覺得鬼幾時嚟啊？夜晚喎，係咪啊？三更半夜啲鬼就嚟啦。但你有冇留心呢段經文啊？啲鬼幾時喺度啊？光天化日底下，係咪啊？光天白日嘅底下出嚟咯。鬼唔係夜晚啊！呢個係我哋中國人嘅誤判啊！呢個係我哋好錯誤嘅觀念嚟㗎。鬼嚟㗎嘛！如果鬼真係有能力，佢應該24小時存在，冇理由只係夜晚日頭唔存在，係咪啊？所以我哋今日好多錯誤嘅觀念以為鬼只係夜晚出嚟啊！但係聖經話俾我聽，唔係，
聖經係咩啊？聖經話俾我聽，鬼係24小時隨時隨地嚟攻擊你嘅，好似一樣嘅，佢耶穌一樣，佢見到耶穌講道，耶穌點啊？就出嚟攻擊耶穌啦。冇耶穌喺度，佢唔會出嚟。耶穌嚟到咧，佢攻擊耶穌啦。仲有啊，留心啊，呢個鬼咩啊？在會堂一位，我們嗱留心啊，他喊叫說：拿撒勒耶穌，我們與你有什麼相干？如果係一隻鬼嘅話，佢講呢個咩啊？我與你有什麼相干係咪啊？我們嘅意思咩啊？眾數即係多過幾多啊？無三不成幾，多過兩個、3個以上啊，係嘛？聖經我哋記得啊，我常都講過引個例子啊嘛。有一隻鬼做咗出去之後，引咗幾隻鬼嚟啊？7隻，一共8隻鬼入咗個好乾淨嘅人身裏邊，係咪啊？嗱，所以都話俾我聽啊，呢度又話俾我聽㗎，鬼唔敢單獨行事㗎，似乎佢要蝦一個人嘅時候咧，佢要眾數㗎。所以我哋啲鬼嘅名稱好多個係咪啊？係嘛？有冤鬼，有咩厲鬼咩有乜分別啦？係嘛？不過唔知點解我哋要加好多名上去，係咪啊？咁但係聖經話咗呢個觀念㗎，佢害一個人唔係一隻鬼嘅問題，可能好多隻鬼喺後邊。點解一隻鬼？點解唔係一隻鬼啫？明顯地能力有限啦。我哋亦都講啊嘛。人怕鬼幾分啊？3分。鬼怕人咧？7分。咁即係鬼犀利定人犀利啊？咁你怕乜鬼啫？係咪啊？嗱，再講啦，鬼怕幾多分話？7分。人怕鬼咧？3分。人怕鬼3分，點解我哋咁怕鬼咧？係咪咁驚鬼做咩咧？係咪啊？特別我耶穌添，係我信耶穌添。你信耶穌，你背後係邊個啊？有耶穌噶嘛？既然你有耶穌做你嘅後盾，鬼驚唔驚你啊？驚幾多分啊？9分以上，啱唔啱啊？既然鬼驚你9分以上，咁你鬼驚到咩啫？驚幾多啊？最多咪半分，咁即係話你一定大過鬼啊嘛！怕乜鬼啊？係咪啊？嗱，所以你要睇到啊，呢度聖經話俾你聽，我哋好多時候驚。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誤判咗，我哋以為鬼係夜晚先嚟，先話咧唔係，佢24小時預備攻擊你。但係個問題係，你使唔使驚佢啊？心理作用。係咯，咁大心理作用乜嘢啫？耶穌唔可以醫你嘅心理咩？耶穌唔可以提高你嘅心理裏面嗰種嘅強壯咩？點解信咗耶穌仲咁驚鬼啊？因為我哋靠自己咯，我哋覺得自己觀念大過耶穌咯，耶穌唔能夠大過我哋嗰個主觀嘅觀念咯。我哋話信耶穌，但原來耶穌並唔係我哋所有佔有嘅空間嘅所有人，唔係。我哋調翻轉頭，鬼怕人3分，人怕鬼7分。唔係啊！我哋唔信耶穌咪變咗咁咯，係咪啊？冇耶穌喺裏邊，我哋而家嘅錯誤觀念係搞到我哋本來應有觀念咪搞調亂咗啊！鬼怕人7分，係嘛？人怕鬼3分啫嘛。但係如果調翻轉啊，係鬼怕人3分，人怕鬼7分啊，係我哋嘅觀念搞錯咗嘢。嗱，聖經叫我哋留意翻應該對鬼嘅觀念係乜嘢。佢唔強大得過上帝，佢唔強大得過耶穌，所以睇到嗱，仲有一樣嘢喎，耶穌係做乜嘢啫？你講道啫嘛，耶穌冇主動向隻鬼做挑戰啊？冇喎，係咪啊？耶穌冇主動話你被鬼附啊，你鬼派出嚟，耶穌冇主動打隻鬼喎，係咪啊？係隻鬼做咩啊？主動嚟揾耶穌喎，拿撒勒耶穌。我同你咩關係啊？你做乜嚟滅我哋啊？耶穌有你唔嚟滅你咩？耶穌嚟做乜嘢啫？耶穌嚟講道啫喎，耶穌嚟教訓人嘅喎，你一鬼做咩嘢？自己捉個頭埋嚟啫。耶穌做咩你殺我啊？咁耶穌我都冇攞槍冇攞刀殺咩你啫？
係咪啊？耶穌冇做嘢係最主動揾耶穌喎，係嘛？我知係邊個，我知係聖者啦，更微妙啊！佢識耶穌嘅喎，點解佢耶穌啊？嗱，所以呢個你都係幾多條應該要留心嘅。我哋信神就應該信咩啊？信有鬼。點解啊？因為都係靈界裏面嘅嘢嚟。我哋唔可以話因為信神就否定鬼嘅存在，唔係，兩樣都存在。不過問題係邊個嘅強，邊個能力大啊？你等下，我哋嘅口就話咧耶穌大㗎，係咪啊？但係到實際唔係喎，所以我哋好怕鬼喎，我哋好怕黑喎，係咪啊？因為我哋口就話耶穌大啫喎，到真實邊個大啊？都係啲鬼大啲，黑大啲，我哋怕啲，係咪啊？鬼主動嚟叫耶穌唔好多管閒事，佢知道耶穌係邊個，佢好明白，佢面對真係面對耶穌嘅時候，佢輸緊嘅。所以你睇到耶穌冇做乜嘢？冇喎，耶穌就話唔好嘈，快啲同人出嚟，你快啲出嚟，一嗌隻鬼點啊？就出嚟咯喎！好妙啊！耶穌有冇用咩武器啊？有冇啊？冇啊！耶穌就係喝一聲嘅喎。我哋細個係啦，係咪啊？你翻學嘅時候咧，突然間把聲，温志文企喺度，一聽把聲你真係點啊？夠唔夠膽喐啊？嗰個係邊個嚟啊？校長嚟添，你夠唔夠膽走啊？唔夠膽走，係咪啊？校長話：快啲翻課室，咁你仲夠唔夠膽跑去操場啊？唔夠膽，點解啊？點解？因為你知道佢嘅權力喺邊度，你知道佢嘅能力喺邊度，對唔對啊？同一鬼一樣，同樣上耶穌叫佢，佢點啊？唔走都唔得。因為我知道，如果校長叫我温志文企喺度，我仲走嘅時候，有咩結果啊？罰咯，係咪？一係罰留堂，一係罰打手掌，一係罰抄，係咪啊？梗有後續，所以一定要聽話嘅。同樣鬼都一樣，當耶穌一吩咐佢一講啫，佢知有後果啦。佢唔想做都要做啊！嗱，所以你睇到。呢個更加俾我聽，我真係唔使怕鬼㗎，你靠耶穌啊！冇一啲邪惡嘅勢力，冇一樣嘢係勝得過耶穌嘅能力。你只要聽耶穌嘅説話，按住耶穌嘅步驟，按住耶穌嘅吩咐嘅話，冇一個鬼能夠去傷害我哋，因為佢能力根本唔高過耶穌。加上剛才我都講過，佢嘅能力根本唔高過人。鬼怕人7分。人怕佢只係3分嘅啫。既然人嘅能力都高過鬼，神嘅能力高過鬼，咁我作為基督徒，我仲有乜嘢可以驚？有咩可以怕？有乜嘢會怕得過呢個嘅邪惡嘅勢力？所以睇到鬼都聽耶穌話啦，走咗啦，係咪啊？好啦，當耶穌當嗰隻鬼走咗啦，哇！嗰啲快入喎，嗰個睇到嘅喎。唔係喺密室，唔係黑房裏邊作業嘅喎，唔係黑箱作業嘅喎，唔係冇人睇到嘅喎。喺個會堂入邊，眾人睇到，好多人，係咪啊？而家我當算唔算眾人啊？我算眾人啦，係咪？眾人睇到點嘛？聖經話俾佢聽，眾人都驚訝，彼此對問話：咩事啊？呢個係個咩新道理啊？佢用權柄吩咐污鬼，連污鬼聽人佢，耶穌嘅名聲就傳遍加利利嘅四方。好出乎意料之外，冇人當時候感覺到耶穌會做呢件事。佢哋覺得新喎，點解新啊？係咪表示以前啲文士咧講道嘅時候咧，或者分析性嘅時候冇遇過同樣嘅事件啊？唔係，嗱，我相信咧呢個唔係一件真係新鮮嘅事物，唔係以前冇發生過嘅嘢。係咪？都發生過，
我相信一定有嘅，係嘛？唔會只係絕無僅有耶穌第一次發生嘅。不過喺呢個時候係耶穌話俾我聽，似乎係第一次碰見呢件事。不過好明顯地，耶穌所做嘅方式唔同，係咪啊？嗱，有啲打齋啊，啲佛教人打齋，道教人打齋，趕鬼趕唔趕到啊？你估趕唔趕到啊？趕到，你唔好話趕唔到，佢都有能力㗎。點解啊？如果佢係鬼本身，係嘛？佢要做成啲生意，點解做唔到啊？做得到㗎，鬼都有能力㗎。唔好話鬼冇能力㗎。你記唔記得啊？出埃及記嘅時候咧，啊，當摩西啊行咗10災嘅時候，埃及嘅法老都同樣叫咩啊？啲術士嚟㗎，係咪啊？頭嗰4個災都做得掂㗎喎。啊，第一個災係咩啊？水變血啊嘛，係咪啊？水變血嘅時候，嗰啲術士啊，行法術嗰啲做唔做到啊？做到啊！做到啊！咩蝗蟲嗰啲做到啊！嗱，所以唔好以為邪惡勢力係冇能力嘅，佢有能力，甚至俾我哋一個好大嘅錯覺，以為佢同上帝嘅能力、同個正義嘅能力係一模一樣嘅。但係佢睇到唔同，唔同喺邊度？我記得啊，我第一次喺牛埔，我主持一個嘅安息禮拜。安息禮拜喺邊度咧？喺4邑，喺會館啦。係啊，嗰度好多時候咧都有啲人擺啲棺材啊咁樣擺噶嘛。嗰次我第一次點做咧？嗰次冇拜，因為嗰機會，我去嗰度咧去做一個祈禱。哇，好有意思啊！嗰啲朋友話俾我聽，話溫 Sir， 我哋好似第一次好似係咁樣，裏邊冇燒香冇剩喎，啊，即係個牧師有祈禱喎，啊，我好有意思啊！唔同啊，唔信嘅人佢有能力，不過你會睇到真係花費好多喎，係咪啊？又買香啦，又買衣紙啦，係咪啊？牧師去做咩啊？都有祈禱啫，好慳水慳力。係咪啊？點解啊？唔係嗰個表，唔係個現象，係裏面嘅性質唔同。我信上帝，上帝會俾我哋平安，上帝會俾我哋喜樂，上帝會令死者可以去安息。唔係個儀式，係上帝自己。所以人哋睇到好唔同啊！文士可能要做好耐嘅時間，有禁食祈禱啊，要好咗嘢。你睇翻以後一樣。佢們同我趕唔到，我哋禁食好多日，我都趕唔到隻鬼嘅，點解咧？耶穌好唔同，耶穌趕鬼做幾多嘢啊？遮咗一句嘢出嚟，講一句説話，鬼就走咗，係咪啊？文士可能當時佢要做咩啊？哇！要做好多嘅祈禱啊，要讀好多聖經啊，又要要有好多嘅禁食啊，做咗好多嘅儀式啊。先做得到，耶穌唔同，所以啲人話咩新道理啊？個意思就係咁特別嘅，耶穌咁似趕鬼咁特別嘅。當然，耶穌咁樣做，大家都覺得哇好勁啦，係咪啊？於是乎俾一個效果就係耶穌嘅聲名大噪啦。同樣一樣，弟兄姊妹，耶穌要嘅唔係嗰啲好喧嘩嘅、好熱鬧嗰種嘅情況。耶穌要咩啊？將入人群嘅當中，好啦，一出會堂之後咧，我已經講過啦。跟住咧，耶穌俾我睇到咧，去醫病啦，咁我哋講過咧，原來會堂咧，當時個會堂係喺我哋呢個地方，彼得嘅屋企咧就好似喺個停車場、公園門口咁樣樣，喺咁遠嘅地方。嗱，而家咧喺彼得屋企裏邊咧，就起一個古蹟啦。咁彼得嗰個嘅屋企上邊咧係起咗個禮拜堂啊，就呢個禮拜堂啊，中間睇到個圍欄嘅地方啊。個圍欄乜嘢知唔知啊？原來圍欄咧就係一個玻璃望落去咧，就見到一個屋企一個古蹟嚟嘅。咁如果你走過去咧，呢一個嘅禮拜堂嘅下邊咧，個地嘅，因為佢撐高咗㗎，咁佢冇冚住晒成個嘅，即係佢係遮蓋咗嗰個嘅遺蹟，但係冇封住個遺蹟嘅。咁所以當你走過有個樓梯走過去下邊嘅時候咧。上面嗰度咧黑色嘅地方咧，
最高黑色嗰啲咧，一間呢度啦，就係嗰個禮拜堂嘅地板嚟嘅，個地板嚟嘅，呢邊有啲地基啊咁樣，咁啊睇住呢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就係相傳咧就係彼得嘅屋企啦，咁而家彼得屋企就係咁樣嘅，咁好啦，咁呢個講到咧，當耶穌咧去醫病啦，去到會堂之後咧，就去到雅各、約翰啦，有咗西門哥特列嘅家，咁當時嗰西門就係彼得咧。咁發到咧呢個彼得嘅媽咪咧就係個岳母就係有熱病就瞓喺床嗰度咁就話俾耶穌啦，耶穌就入咗去咧，拉佢嘅手就扶佢起嚟，咁就冇事，咁於是就服侍佢，咁好明顯地耶穌呢個會堂同彼得嘅屋企咧係好靠近，咁同埋喺呢度你都睇到咧，彼得應該結咗婚㗎啦冇結婚邊有岳母啫係咪見係咁實，即係彼得咧已經結咗婚啦。佢跟隨耶穌嘅時候咧，已經結咗婚啦。不過跟隨耶穌咧，佢又放低個家庭，佢就跟隨耶穌咧去傳道工作。如果等係睇路加福音嘅時候咧，路加嘅形容路加福音嘅時候咧，佢更加形容得更加透徹就話呢個熱病甚重熱病甚重。咁而路加福音咧就話呢度好簡單去形容咗，但係當佢睇路加福音嘅時候咧。同一個記載同一件事嘅記載嘅時候咧，就唔單話佢害呢個熱病甚重，甚至咧耶穌係斥責嗰個病，個病就走咗。好得意。當我哋去將呢兩段經文一拍埋去睇嘅時候咧，前面耶穌喺會堂就斥責嗰個鬼，係咪而家去到呢一個嘅彼得屋企，同樣係斥責嗰個病，個病就離開咗啦。病係咪同鬼有關係咧？呢個熱病係同鬼有關係嘅。耶穌嗰個嘅行動係同一模樣，就係斥責佢就離開啦。所以弟兄姊妹，遇到有困難，遇到有毛病，你應該點樣祈禱耶穌，求耶穌幫你斥責個魔鬼，求耶穌斥責呢個使你有病嘅魔鬼離開你嘅身體。唯有咁樣，我哋先能得著呢個傳嘅能力。所以喺某程度有可能所以咧，猶太人其中一個觀念係好深嘅觀念你點解會有病因為你有罪，你有罪引嚟咗鬼嘅工作。呢個係猶太人好重嘅觀念嚟。所以當我都引用呢個嘅觀念喺我哋今日信仰裏邊，我有病嘅時候，係咪有地方我做得唔夠咧？做得唔妥當咧？讓魔鬼留有地步咧？我哋都需要喺呢方面有個反省。透過一個反省，讓我哋能夠好好嘅去面對翻撒旦俾我哋嘅攻擊。喺面對嘅過程裏邊，我哋靠住耶穌嘅能力，將呢個鬼攞走。另一方面，你都睇到耶穌點做耶穌好溫柔特別咧呢段嘅經文裏邊咧，耶穌點做耶穌進前拉佢嘅手扶佢起嚟。耶穌唔係離開人間嘅。你要睇到耶穌進入會堂，去醫病，去趕鬼。從某個角度，耶穌做錯咗嘢，係咪知唔知耶穌做錯啲乜嘢？如果佢真正嘅文士，如果真係講呢個嘅舊約嘅時候，舊約俾唔俾我哋喺安息日做嘢嘅？醫病趕鬼都唔得嘅。係咪耶穌有冇理會冇。耶穌唔去理會呢啲傳統，唔去理會呢啲規條。點解耶穌嘅福音要進入人間。耶穌嘅福音進入人間，唔係用時間，唔係用傳統去規限。耶穌隨時隨在，按照我哋嘅需要，按照我哋嗰個嘅情況，佢要幫助我哋醫治我哋。耶穌嘅醫治冇講條件，耶穌嘅醫治冇講限制，冇日期可以限制耶穌嘅能力，冇時間可以限制耶穌嘅能力，冇人嘅能力可以限制耶穌嘅能力。因為上帝所睇到，耶穌所睇到嘅係你今日嘅需要，係你呢個時候發熱病冇辦法起身，係呢個時候你俾鬼纏住，你冇辦法經正常生活。耶穌呢個時候要進入你嘅生命當中。所以當你有需要嘅時候，幾時有需要，唔好受時間嘅限制，
唔好受空間限制。你應該幾時就幾時向耶穌去禱告，幾時就幾時就求耶穌進入你生命嘅當中，去醫治你，去幫助我哋。耶穌嘅溫柔，耶穌嘅愛一定進入我哋裏邊。所以福音嘅根據，神愛世人就係呢個意思。冇時間嘅限制，冇空間限制，冇規條嘅限制。你肯，你願意，耶穌嘅手就會伸出嚟扶你一把，扶你起嚟。不過，我哋從彼得岳母，我哋學另一個功課。學咩功課啊？有冇睇到熱就退了，他就點啊？咩叫服侍他？咩叫服侍他？乜嘢叫做服侍我？唔係呢個人，係乜嘢啊？服侍係乜嘢嚟啊？倒水俾佢飲啦，係咪啊？煮嘢俾佢食啦，係咪啊？喺外地咧，佢就點啊？幫你洗腳咧，因為你外邊嚟啊嘛，係咪啊？記唔記得啊？我哋上次講過噶嘛，水邊走嘅時候咧，係嘛？佢喺門口有啲江水噶嘛，幫你洗腳啦。等等呢啲都係服侍你。點解佢服侍啊？點解呢個寶耶穌扶起嚟，佢要服侍耶穌啊？明顯第一個感恩嘅心，佢得到上帝嘅恩惠，佢冇忘記上帝嘅恩惠。佢用乜嘢嚟表達一個感恩嘅心啊？用服侍嚟表達一個感恩嘅心。弟兄姊妹，我哋講一弟兄姊妹，耶穌對你每一點有冇？有嘅話，你點樣表達你嘅感恩啊？彼得岳母俾我哋好嘅示範，我哋服侍弟兄姊妹就係感恩。我哋服侍上帝就係感恩，我哋服侍教會原來就係感恩。服侍唔係因為要幫邊個人，服侍唔係因為邊個人嘅需要，服侍係因為我哋睇到上帝嘅恩典，我哋經歷到上帝嘅醫治，我哋經歷到上帝嘅恩惠，於是乎我感恩圖報，我透過一啲媒介，我向上帝去表達感恩。弟兄姊妹，每個主日早啲翻嚟幫手執下台，係咪感恩嘅表現啊？唔係幫邊個，唔係幫人，唔係幫邊個組織，係我哋懂得去感恩，向上帝感恩，因為佢恩典已經喺我身上，我經歷到啦，我經歷到，於是乎我點啊？我去報恩，用咩報恩啊？斟一杯涼水喺個小子嘅身上，就係做喺主嘅身上。基督徒能夠服侍上帝，基督徒能夠服侍教會，基督徒能夠服侍我哋周圍嘅弟兄姊妹，其實就係服侍緊上帝。願意服侍嗎？你有感受到上帝恩典嗎？做乜嘢祈禱？主耶穌，當我哋有一個感恩嘅心嘅時候，願你學我哋，俾我哋能夠學像呢個我唔一樣，能夠喜樂嘅服侍你。主耶穌，我哋好願意用感恩嘅心去服侍我哋周圍嘅人，唔單止服侍教會，唔單止服侍你，更重要嘅我哋能夠服侍呢個社會，服侍其他人。我有冇祈禱服侍你祈求？阿門。當耶穌講完道醫好人之後，其實耶穌應該休息㗎啦。但係耶穌點做啊？天晚日落嘅時候，有人帶住一切害病嘅、被鬼附嘅嚟到耶穌跟前，合城嘅人都聚集喺門前。耶穌醫好咗好多害各樣病嘅人，又趕出鬼，不許鬼説話，因為鬼認識佢。耶穌冇休息，安息日似乎完結咗。我哋嘅道講完咗，係咪講完咗就完？聽完道就完啦？唔係，耶穌仍然點啊？有人有需要，你留心啊！呢班嚟揾耶穌唔係求救恩嘅，
唔係想信福音㗎，係咪啊？因為係咩啊？從某個角度講，你揾着數嘅啫，係咪啊？耶穌點樣啊？耶穌個反應乜嘢？你揾着數啦，滿足你。嗱，所以做教會咧就係呢樣嘢啦。做教會可能會俾人揾笨㗎，做嗰度俾人揾笨㗎，俾唔俾揾笨啊？啱啱我哋祈禱完，我哋話全感恩嘅心，請留心，唔係講完就算。耶穌點啊？時時刻刻可以滿足人嘅需要。不過記得件事，最後耶穌話咩啊？不許鬼説話，因為鬼認識佢。點解不許鬼説話？如果鬼一講嘢，表示乜嘢？一講嘢，耶穌回佢，等於乜嘢？好簡單啦，我同阿樂哥喺度傾偈係嘛？好啦，阿李生嚟揾我，咁我冇理佢喎。李生喺後邊扮鬼面啊！我出我咁樣耍晒手咁樣。如果我覺得李生好重要，佢揾我梗係有事，我會點做啊？即係同樂哥唔好意思，阿李生揾我，係咪啊？即係同佢傾偈。如果覺得哇呢個人嚟揾我都係冇乜好嘢㗎啦，唔睬佢，繼續同樂哥講，佢點做鬼面我都唔理佢啊。咁佢會點啊？我抹除你走咗啦，係咪？同樣，耶穌唔要鬼説話，耶穌唔要認同。如果耶穌一回嗰一腳鬼嘅時候，耶穌想要咩啊？同佢同一班啊，係咪啊？同佢同一個口徑啊。同埋仲有一樣嘢，人唔想佢只係睇耶穌係一個人，唔要一個錯誤嘅理財觀念去將佢喺裏邊。耶穌只要人去將注意力歸翻俾上帝。弟兄姊妹所做嘅嘢，我哋咩啊？歸榮耀俾上帝。有幾多成功，一切嘅榮耀都係上帝。弟兄姊妹，祈禱完，我哋點做啊？進入社區好似耶穌一樣，去幫助每一個人嘅需要。能力做得到嘅，盡量去做好似耶穌一樣，唔係祈禱完就完啦，唔係講完就完啦。只要有人有需要，愛在基督徒嘅，按着耶穌嘅愛去愛世上每個人，將福音傳到每個人。所以我哋祈禱。耶穌，我哋繼續我哋剛才嘅禱告。希望我哋喺呢個崇拜之後，我哋覺得又完咗一次嘅講道，佢又完咗一個主日。天父幫助我哋將今日主日嘅信息藏喺個心裏邊，讓我實踐喺我生活當中。就算日落之後，我哋唔好就只係封喺自己嘅世界當中。又讓我哋睇到呢個世界真係好多需要，好多人嘅需要，讓我哋盡我哋能力，對主耶穌一樣去幫助人嘅需要。就算人唔信福音，讓我哋嘅見證同樣去到各人嘅身旁，讓我哋福音嘅見證成為咗人得能力、得安慰、得醫治嘅泉源。主耶穌就進入佢心裏邊，讓有一日福音嘅種子同喺佢心裏邊去萌芽生長。對主耶穌昔日一樣，天晚日落之後，佢冇咁離開，佢就係咁繼續滿足人嘅需要，醫治人、幫助人，想讓我哋嘅教會搞成一個唔係只係有講道嘅地方，亦能夠去幫助、輔助每一個有需要嘅人，祈禱奉上祈求。